2026年啦，6月7號啊，咁啊唔早噶啦，咁而家都晏晝，咁今朝早啦起身啦，就好似有少少雨，咁之後咧就有啲太陽添啊，咁睇下款咧就唔會話點樣落啲傾大嘅，咁所以咧照出嚟游下水，咁佢其實最主要咧就嚟呢度，又嚟橋咀島。講講下點解會突然間唔係突然間嘅，咁其實不嬲都會嚟呢度浮潛㗎啦。咁但係點解今日天氣唔係話特別好咧，都等要過嚟睇睇啦。咁其實咧就啱啱收到個消息啊，咁就話諗住咧會將橋咀島呢邊咧就列為一個所謂海岸保護區啦。咁其實咧由五一假期開始咧，就發覺咧逢假期咧都會有漁護署啲職員。義工大家見到啦，有啲人喺度，漁護署職員，佢義工咧就喺度即係指指點點啦。咁其實最主要咧就睇住你啲所謂咁嘅遊客咧，有冇啲所謂不文明行為啦。咁嗰邊咧見到有兩個跟住反光於撐船嘅人啦。我諗咧嗰啲咧係職員嚟嘅，咁我等陣咧去浮潛過去，同佢哋傾下係咪先啊？嗰度咧應該咧就會叫你哋咧就唔好話企喺啲珊瑚度啊咁。今日咧就好多人嚟浮潛喎，收到消息啦。咁呢度咧遲啲就會列到海岸保護區。咁其實咧呢度列為海岸保護區的話咧，就會比較尷尬啲嘅。因為呢度咧就其實咧好多所謂本身未所謂好多即係點啊？本身其實都好多遊人咧嚟呢度行嘅本身啊，冇話唔係話因為本身7一啊有大陸人啊做 tip 啊文明行為咧，其實好早之前啦，講緊以前北海漁村嗰陣時，講緊都成30年前㗎啦。咁其實咧呢邊咧都呢個橋咀島咧都係有好頻繁嘅人員喺度從事休閒活動嘅。咁你如果突然間將就變咗所謂海岸保護區啦，咁第一樣嘢啦，你唔可以所謂傷害入邊嗰啲生態啦，咁唔俾你落水嘅，因為其實你其實海下好似海牙咁啦，其實都係海岸保護區嘅，其實亦都好多人浮潛咁樣嘅。咁但係咧你就唔可以釣魚啦，啊釣魚就唔得嘅，啊咁而家再行前先啦，呢度啦，咁嗰兩個應該係職員嚟嘅，等陣過去睇睇先。等陣我諗咧，等陣會過嚟游呢邊嘅啊。Hello。係咩事？會落水㗎？哦得。哦得，我知㗎，嗰度嗰邊多啲珊瑚㗎嘛，成日都嚟㗎啦。係啦，咁頭先 OK， 咁頭先嗰個撐到木鳩嗰個咧就溫馨提示啦，咁就話都係叫你小心啲啦，咁其實小心啲，即係佢想管你啦。啊，咁去嗰度咧，其實咧會比較多，佢哋嗰個位咧比較多啲珊瑚嘅，同埋咧會比較貼近水面嘅。啊，理論上咧，你企喺上面咧，企喺珊瑚上邊咧，可以唔使游嘅。不過咧，又係嗰句啦，唔好企喺珊瑚度。OK， 咁呢度。掟翻杯先落水，咁而家落水過去嗰邊珊瑚嗰邊睇下人哋係唔會管理下我先。OK， 咁而家行去，希望啲水咧今日就比較熱啲啦。咁今日上次嚟就應該係5月1號嘅，哇嗰次咧就真係好凍啦。OK， 咁啲水溫都 OK 嘅，唔係太過凍，可以游下噶啦。OK， 咁而家潛落去睇下先。
咁就啱啱有一陣啦，就開始落雨。咁頭先管理人員咧就話雷暴警告，咁我而家咧就離開水面先。咁始終咧雷暴就比較危險啲。一下唔好彩咧，有啲五翼仔喺附近咧踢中咗咧就傷及無辜，咁就唔係咁好啦。OK， 咁而家咧我地方避雨先。我其實唔使避雨嘅，都濕晒㗎啦。主要避雷。呢邊就落緊大雨，咁前面呢邊咧好似有啲陽光添。唉，真係難服侍呢啲天。哇！而家成個天都已經係黑晒，真係就倒咗數好耐雨。咁頭先講啦，頭先我去翻橋咀嗰個天使之路附近嗰個珊瑚群嗰邊咧，咁發覺咧日日真係少咗好多珊瑚啊！魚就可能匿埋咗啦，咁但係面積同埋咧去好多沙嗰啲咧又掩咗啲珊瑚。我諗係有啲問題嘅，所以可能真係始終又人多咗啦，影響到啲珊瑚嗰個生長咁買咗啲燒賣牛肉嘅添，咁諗住停咗雨煮埋，又多陣就走，真係太大雨。而家仲好大雨啦，落咗都成3-4個字啦，咁唔知幾時停。咁而家趁而家冇嘢做咧，咁錄下音講吹下水先。行山講政治，咁遊下水講下政治啦。咁國際政治啦，咁一定都係美國政治㗎啦。咁特朗普都唔係，以色列都係嘅咁而家咧就特朗普咧就想希望戰事就減低少少，咁就希望嗰個通脹咁啲通脹就冇咁大。咁但係咧以色列內塔尼亞胡咧，咁睇嚟咧佢即係主戰派就唔係咁希望收手啦。咁又係嗰句啦，以色列其實咧就想化晒成個即係咪即係應許之地啊？所謂成個即係地中海即係個忽成忽就希望霸晒嘅。咁黎巴嫩嗰邊啦，黎巴嫩嗰度肯定唔肯過去㗎啦。咁始終喺聯合國嚟講咧，佢一個獨立國家嚟嘅，咁唔似得巴基斯坦咁啦，巴勒斯坦咧，咁唔係一個獨立國家，咁所以咧如果真係要打咧，即係喺國際上邊嘅輿論咧，以色列始終都會比較緊張嘅咁所以特朗普咧就唔希望咧以色列咧就對黎巴嫩咧有太強烈嘅所謂軍事行動咁睇下佢管唔管掂內塔尼亞胡啦。咁仲要用粗口鬧佢，咁兩面睇啦。friend 我先會用粗口鬧你嘅啫。如果真係即係同你唔 friend 嘅，肯定係好係咁樣同佢講㗎啦。哇！真係越嚟越大雨唔知收唔收到飲啦。咁另外啦，講政治啦，咁其實就有嗰句啦，冇乜政治好講㗎啦。咁6·4啦，咁6·4之前就啱啱過咗啦。咁其實主流媒體咧就已經係唔會再報㗎啦。咁又係嗰啲所謂網上面嗰啲打飛機文好多，又話佢啲銅鑼灣嗰邊話俾人拉又話成咁。其實通常都係即係如果你唔係有犯法行為咧，你去銅鑼灣咧，佢其實咧都係識你上車問你幾句，跟住就掟你走啦。哇！真係完全好大雨事實啦，咁近幾年啦，連大陸對所謂悼念6·4啦，咁其實都比較管制越嚟越大嘅，特別係所謂天安門母親啦，你可以咁講啦，咁即係共產黨啦，所謂底線思維啦，即係危機意識咧就比較強勁啲嘅，即係寧左勿右啦，咁即係特別喺而家所謂即係中美貿易戰，咁其實
唔可以任何即係差錯嘅。咁大陸嗰方面咧，亦都比較嚴厲咗。嚟緊啦，長期香港政治咧，長期都係一個所謂休眠嘅狀態嚟㗎啦。咁所謂建制派其中啲壞孩子啦，會唔會有啲花臣可以搞下啦？咁而家其實成個建制派最壞嗰個啦，就應該係何君堯嚟㗎啦。咁我唔知佢有咩龍撩啊出位言論啦。不過始終咧，佢而家去咗選委啦，佢唔係參加直選咧，佢就唔會話成日俾人搏咪嗰啲，唔需要經常搏咪啊，或者去講嘢嚟增加知名度嘅。咁媒體之中嘅壞孩子啦，星島啦，商台啊呢啲經常都會抽政府水㗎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呢排咧就星島咧就好似抽得勁啲都出位啲東方就少咗少少啦。唔知咧，其實中間啲派系咧，所謂互相影響咧，會有其實有咩化學作用咁哇，真係仲係落緊大雨，咁有啲鋪啊真係落住大雨，真係。OK， 咁而家等多陣先。如果真係太大雨唔停咧，咁啊唯有走㗎啦。係整濕咗火機先，真係麻鬼煩啊，煮唔到嘢。咁睇下可唔可以整乾啲之後咧，氹一着啦。OK， 大鑊，真係搞唔掂啊！不停咁落，走啦。咁加上咧有啲閒累啊，都係制唔過。咁而家走啦，條邊嚟呢度今次嚟西貢唔係浮潛係淋雨。OK， 拜拜。